大家好啊，馬嘉烈咧就想同大家又講下跌倒呢個問題啦。因為咧今日就收到恒月坊咧，佢話好多居民咧，即係因為佢係國木村咁，即係其實喺雲福苑隔離啦。咁咧佢話之前咧佢個入邊嗰度爆屎渠啦，咁封咗好似成大半個月嘅。跟住咧開翻咧就輪到出邊爆屎渠啦，咁啊凹凹凸凸咁嗰個即係恒月坊出邊嗰個咯，咁啊話好多人棘到絆倒，即係跌親咁啊叫啲街坊啊朋友咧就小心啲行路咁樣。咁啊又講翻我個 friend 啦，阿寶珍啦，原來佢一個月我唔係話俾你聽，我跌咗2次，佢係第3次啦，佢真係跌到棚牙都鬆晒，因為佢餐趴喺度嘅時候咧冇辦法啦，原來入咗醫院，咁啊喺威爾斯住咗一輪，咁啊8號出院咁樣。原本咧我就諗住佢實地大埔啊嘛，佢唔捨得大埔噶嘛。又係講翻心不在焉嗰樣嘢啦。嗱，第一是災就不是禍啦，是禍就擋不過啦。我都同佢講啦，我話冇辦法噶啦。上天咧就注定佢有個劫嘅時候咧，冇燒死佢咧，咁跌咗3次都係算係一個俾個機會佢啦，係嘛？同埋就係佢咁大件事，咁應該休息下咧，佢又唔肯，又係要嚟大埔返工。咁其實佢話佢行出嚟，咁喺屋企亂諗嘢咪仲煩，咁啊係嘅。咁佢唔使成日對住佢老公啊嘛。咁都係嘅。咁但係，佢要跌倒嗰時你都冇計，因為我係講翻。我之前咧前年咪跌咗3次嘅，其實都我覺得咧就係而家我哋着嗰啲輕便嗰啲鞋咧，拖鞋咧，咁啊真係要抬高隻腳嚟行咯，即係唔使咁腳踏實地咯，即係放輕啲腳步嚟行咯。咁啊真係噶，如果你咁出力得滯行咧，真係會點講啊？佢咧，即係我講個寶珍咧，你未聽到佢人嚟咧，聽到佢啲腳步聲咧，就拖住嚟行咯。即係腳步拖下咁就好重，咁啊即係點講啊，就好容易跌到啦，我覺得啦嚇。咁啊真係要放輕腳步咯。不過咧，有時啲嘢就係咁噶啦嚇。咁啊跌到好過有其他啲唔好嘅事咯，係咯，咁樣咯，咁啊希望佢咧就快啲好返啦，好掛住佢，好，講完。